好，10年 C 30條 ，an object is project vertically upward。F 就 denote magnitude of the net force， 呢個就 net force 啦，個波就喺度。咁佢有重量咧 ，W 咧就係講緊個咩同嘅重量。如果空氣阻力咧 is not negligible， 即係咧有個空氣阻力嘅話，咁會發生咩事咧？咁你可以見到咧，佢有幾個 case 問緊你嘅。個波 is moving up，moving up 咧就即係向緊上面啦。咁跟住 highest point 就係呢一點咯，跟住跌翻落嚟啊。OK 啦，咁咧向上嗰時候，個空氣阻力咧其實係咁樣個 friction 啦，我當呢個 air resistance 咧就叫 friction 啦。好啦，咁咧所以咧呢一個嘅因為佢向上嗰時候就撞嗰啲風，咁啊所以咧就個 friction 咧就係向下啦，即係等於你啲嘢向上係啦。咁你見到啲風係撞緊下邊噶嘛，咁就所以咧個 friction 就向下。去最高點，咁咧因為最高點咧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 V 等於0 ，V 等於0咧就真係冇嘢撞嗰啲風。咁呢個 case 就假設咗其實就呢個係密室環境嚟嘅，不嬲冇風嘅。有風咧係因為你撞嗰啲風嘅啫，係你嘅 motion 撞落去啲 air particles 度。好啦，咁啊落翻嚟嗰時候呢個 W 啦，咁咧呢個就係個 F 啦，係啦，因為向翻向嗰時候，咁啲風就撞翻上嚟啦，所以 friction 就向上啦。OK 就睇睇啦。當個 object is moving up， 當佢向上嗰時候，個 force 係咪大過 weight 咧？就睇睇啦。喺呢個 case 嚟講，我揾紅色筆啦，係啦，個 force 咧其實係個 friction 就加翻個 W 啦。OK， 如果我當向後為正嘅話，好啦，咁當然呢個應該就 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啱嘅，所以咧個 F 咧就係大過 W 啦。好，到第二個，喺最高點嗰時候 ，F 係咪等於 W 咧？咁啱啦，因為 F 等於 W 啦，因為就冇空氣阻力。第三個，當你向下嗰時候，個 F 係點樣咧？個 F 咧 ，OK，向下為正啦，就等於翻 W 減 F 啦。咁所以咧，個 F 咧其實就係細過 W 嘅，咁所以呢個咧都會係啱啦。咁所以咧答案咧就會係 1、2、3都啱啦。OK， 咁呢個咧呢條題目咧就我覺得可以去諗一諗，因為咧其實就個 friction 咧喺3個嘅 case 嚟講咧都真係唔同嘅，係啦，個空氣阻力都會唔同。咁呢個咧就真係喺 DSE 嚟講咧，我相信都會繼續去轉心落去㗎啦。